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P。咁今日喺 G 世代永恆裏邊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EX16嘅全開發10存活打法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嚟睇一睇隊伍嘅配置。咁第一隊呢，我哋嘅配置就可以比較低少少。第一個位置就係端白星高達，配翻一個格鬥值高嘅支援駕駛員啦。第二個位置就係呢個 G3 高達，配翻一個有閃避嘅駕駛員。第三個位置騎士高達，第四個位置就係雷霆戰線嘅重高達，配翻呢個嘅尼古斯。第五個位置就係活動新送嘅呢個白色啦，要翻佢嘅 debuff 技嘅啫。跟住落嚟到隊伍二，隊伍二嘅配置呢就相對比較高嘅。第一個位置就係 SP 化咗嘅巴巴托斯啦。跟住第二個位置呢就係呢一個召號，需要配翻一個有閃避嘅駕駛員，要支援駕駛員。第三個位置呢就係我哋嘅 SP 化 Double Setter 高達。因為呢個位置佢嘅輸出要求比較高啦，所以都係建議用翻呢個嘅天鵝駕駛員啦，或者係呢一個 Setter 嘅嗰個摩洛哥啦。跟住第四個位置就係呢一個魔鬼高達啦。魔鬼高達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需要用到一個有射程增幅嘅雙支援駕駛員嘅。呢個位置我就採用咗 SP 化咗嘅 Lock On 啦。佢嘅白值都係相當之高嘅。跟住最尾第五個位置就係呢一個嘅 High New 高達，配任何一個有雙防嘅駕駛員。我諗大家玩咗咁耐，應該都起碼都有一個嘅雙防駕駛員噶啦。所以呢，就任意一個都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咁喺今次嘅攻略裏邊呢，我哋係需要依次序去擊破呢一個嘅全裝甲獨角獸啦、班拿洛普啦，最尾就係擊破呢個 High New 高達就完成。而途中就要注意將呢啲嘅飛彈呢就全部要打爆佢。咁我哋第一樣嘢呢，就係搞咗上邊呢一部分先，我哋嘅白色可以開翻呢個命中，雖然其實就關係唔係太大啦，開翻命中嚟呢一個位置，啱啱好企喺High New 嘅地圖炮外邊，跟住就去攻擊呢個導彈。我哋而家做嘅就係將呢一個嘅 High New 嘅所有援防啦，全部消耗咗佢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嘅尼古斯開翻我哋嘅呢個 MP， 跟住呢都係落翻一個減防嘅 debuff 喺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呢個位呢，就唔需要太注意嗰個嘅傷害啦，因為我哋點打都好呢，隊伍一呢基本上都係拗痕嘅啫。跟住我哋嘅騎士高達落到嚟呢個位置啦，企喺下一個飛彈嘅上一格位置，都係透過呢一個援防啦，落翻一個攻擊力減少嘅 debuff。跟住我哋先至可以係擋到High New 高達嘅2次攻擊嘅。OK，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嘅端白星高達呢就落到嚟呢度啦。就 step 一下，然之後呢，同樣係開翻呢個攻擊爆裂，企喺距離獨角獸高達1格嘅位置，待機，留翻啲飛彈俾隊伍2嘅機體嚟 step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嘅 G3 高達呢就可以嚟呢一個位置啦。攻擊嚟到呢一度呢，我哋就可以嚟睇下隊伍2先。隊伍2呢，我哋首先就需要開晒所有技能。Double Setter 要爆氣啦 ，High New 就開減傷啦，跟住呢一個嘅巴巴托斯開閃避。召號都係開閃避，然之後呢個魔鬼高達係需要開翻射程增幅啦。如果你用 UR 嘅話，就唔需要去按其他嘅技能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行嚟右上呢個位置啦，啱好對住呢個飛彈，用呢個射程增幅去打。OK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輪到其他嘅機體啦。我哋嘅召號上嚟呢一度，打一打。呢個位置呢，要注意就係我哋係淨係需要用到呢個魔鬼高達嘅支援攻擊。呢個位置都係一個削血嘅動作。
好啦，咁我哋削完血之後呢，我哋嘅魔鬼高達呢就可以行嚟右手邊，應該可以直接打爆部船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位呢，因為我哋啱啱好係企喺呢個潘納洛普嘅盲點嗰度啦，咁所以係唔會受到佢嘅任何一啲先制攻擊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嘅 High New 高達就行嚟呢一個獨角獸高達斜邊嘅位置啦。咁啊，進行一啲嘅削血啊，咁呢個就係一個扣血扣得比較多嘅動作啦，確保所有嘅攻擊都係攻擊力高嘅一啲武裝。之後呢，我哋嘅巴巴托斯第六形態咁啊嚟呢一度，咁啊可以打爆兩部飛彈之後呢，就進入呢一個嘅超強勢狀態，咁就可以直接貼住面呢，就開一個解除阿賴式限制器。咁呢一個位置呢，記得呢，就將 Double Zeta 就轉翻呢一個傷害比較高嘅武裝啦。好啦，咁大家打到嚟呢個位呢，就都唔排除有可能會出現爆擊嘅情況。如果有爆擊嘅情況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就喐呢一個 Double Zeta 啦。如果大家都係未能夠係一下擊破呢一個嘅獨角獸高達嘅話呢，就可以開隻 G3，開閃避喺呢一個位置，啱啱好喺兩邊嘅呢一個地圖炮範圍以外啦，作一個進一步嘅削血。好啦，咁基本上呢，就算頭先 High New 高達嘅攻擊係 miss 咗呢，都係會夠傷害俾我哋嘅 Double Zeta 高達去打爆呢一部嘅獨角獸高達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位置嚇，咁呢個位呢，我哋就唔好攻擊到 High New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到敵人嘅回合，咁我哋都係用 Double Zeta 去作一個反擊。跟住我哋嘅騎士高達應該係啱啱好可以抵受到 High New 兩次嘅呢個攻擊嘅。然之後呢一個位啦，我哋嘅魔鬼高達都係同樣地反擊，用翻 High New 去作一個防禦。呢個位置呢，就打唔打都差唔多，冇乜所謂。好，咁嚟到第二回合，咁第二回合我哋見到好多飛彈嘅出現啦，咁我哋陣間係記得要清晒佢嘅。咁第一樣嘢呢，我哋嘅魔鬼高達就行嚟呢個左上方嘅位置啦，直接擊破對面艘船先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嘅呢一個自護號啦，唔需要去幫手打左邊嘅飛彈轉嘅，我哋可以呢，就直接行過嚟呢一個位置，同樣係企喺潘納洛普嘅盲點嗰個位，跟住就開呢一個減防。跟住呢，我哋嘅魔鬼高達呢，就翻轉頭，咁啊用翻呢一個嘅支援啦，咁啊。食晒兩個嘅 debuff 嚇，直接係開埋真傷咁去打嘅潘納洛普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會將隻巴巴托斯咁啊 step 咗兩次之後呢，就會趕向右邊，就繼續做一個戰線嘅支援。行落嚟呢個位啦，打爆咗一隻飛彈。跟住呢，就記住行翻上嚟，咁啊同呢一個最上邊嘅呢粒飛彈平排，咁呢個位係會俾對面打咗一下嘅，咁啊唔使驚，我哋嘅血量係絕對可以維持到呢一個嘅攻擊，跟住就開翻我哋嘅 HP 回復啦，跟住呢，就行到嚟最近一個位置啦，直接就開打。咁啊，你打完之後會發現呢，我哋呢一個位已經係打到剩低血量嘅一半以上噶啦，咁我哋陣間只需要透過隻 High New 嘅防禦咧就可以打爆埋佢噶啦。咁我哋 High New 如果有呢一個嘅
威力抵禦就可以開翻威力抵禦啦，或者如果你有 HP 回復都可以開 HP 回復。咁其實就冇乜特別限制嘅。咁呢個位置我哋就將隻 High New 嘅盡量呢就 step 咗一下之後就記住要去翻右手邊嗰個位啦。咁啊數翻1、2、3、4、5格，咁啊嚟呢一個位置，咁啊方便去支援右手邊嘅機體。OK，咁基本上呢，我哋 Turn 2就已經係將右手邊呢隻搞掂啦。咁我哋可以將隻 G3啦，咁啊行嚟呢啲位置，咁啊幫手清一清下邊嘅飛彈先嘅。咁一個端白星都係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可以喺第2回合裏邊撐到 High New 嘅啲攻擊呢？咁我哋就開翻一個騎士高達嘅回血先。咁啊，回完2次血之後，基本上就等於滿血咁滯噶啦。但係其實都唔夠去抵擋到2次嘅攻擊。咁我哋可以點呢？就係第2次我哋揾隻 Double Setter 硬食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係同第1回合嘅做法差唔多。用翻呢個騎士之劍透過援防嘅機制啦，去落翻一啲嘅 debuff， 而呢啲位置我哋 double setter 就盡量唔好幫手。我哋嘅白色同樣地行過嚟，跟住就係 step 咁啊擺住喺度先，咁啊開翻嗰個嘅命中提升啦。然之後我哋嘅傳送甲高達開翻呢個齊射，清翻呢啲嘅導彈。你會見到對面隻 High New 咧都係有2次嘅援防喺度嘅，咁我哋都係用呢啲嘅方式咁去清翻佢。然之後我哋端白星高達往翻上啦，呢個位置。緊記唔好踏入 High New 嘅地圖範圍以內嘅，但係除此之外，我哋基本上就可以直接待機進入敵人嘅回合。呢個位置我哋同樣係進行一個支援防禦，就打咗1次之後呢，跟住之後隻 High New 就會周圍喐啦。但係因為佢已經係第2次嘅行動啦。咁所以我哋係唔需要驚佢嘅地圖炮嘅。跟住落嚟呢一個位置啦，我哋呢就可以留翻一個惡魔高達嘅呢個支援攻擊。咁如果你係用 UR 支援人員嘅話，咁當然就直接可以打爆佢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嘅阿巴托斯就可以成功擊破布蘭諾普。嚟到最後一個回合啦，我哋呢啲嘅飛彈呢，基本上係可以無視佢咁滯噶啦。我哋將佢當作一啲嘅 step 嘅工具嚟用就 OK。首先我哋嘅巴巴托斯行翻嚟左手邊，然之後我哋嘅 High New 都係行翻嚟左手邊。其實就係純粹方便我哋接下來嘅呢一個最後嘅攻擊啦。我哋嘅 High New 就先行埋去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同樣地同第1回合一樣，就開翻呢啲唔同嘅 debuff 減防同埋呢個雷射真傷。係啦，咁落滿晒 debuff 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正式塞住佢嘅道路啦。跟住透過呢啲嘅 step，將我哋嘅呢啲支援機就投入去附近嘅區域。最後我將我哋嘅惡魔高達靠近佢，咁呢一個位置呢，如果我哋直接係打佢呢，係會俾人打爆嘅。咁我哋純粹就待機就可以噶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會將隻召號，咁當然就可以 step 一下，咁攞翻個超強勢，增強少少佢嘅威力。然之後呢，
利用翻我哋手長嘅優勢咧，可以去攻擊隻 High New 高達嘅。咁呢個位咧就唔記得咗。咁啊，首先將我哋嘅 Double Zeta 高達移翻左一格位置，令到我哋可以用到最高傷害嘅技能啦。然之後就同頭先所講一樣，開翻隻召號，開晒所有呢啲攻擊力高嘅技能啦。白色都可以係用翻同一樣嘢。然之後，我哋就用翻呢啲鐵血嘅機體啦，咁啊靠近翻隻 High New 高達，咁啊繼續做一啲輸出。咁因為我哋有呢個雷射減傷嘅關係啦，所以係唔夠頂住對面嘅攻擊嘅。然之後我哋嚟檢查下我哋嘅傷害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係用隻 Double Zeta 高達係開翻呢個 map 炮咧？咁啊，可以直接將對面嘅血量壓到非常之低啦，跟住就用我哋嘅巴巴托斯作收尾。咁當然我哋仲有隻 G3 高達係未打啦，同埋隻全裝甲高達係未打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喺呢一度之後，如果大家唔夠傷害啦，就可以用其他嘅兩部機體嚟補上噶啦。今日嘅影片咧就告一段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不妨喺下邊俾個留言同埋俾個 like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《G 世代永恆》嘅攻略嘅話，歡迎係訂閱我嘅 channel。最後都喺度講翻句，就係希望喺香港嘅朋友們，大家多多保重。拜拜。